搣，揾晒個錢，揾咗個錢幣出嚟得唔得？得唔得？9、4、3、5，夠快，兩手搣，快過嚟。係啦，要撳下佢嘅，兩隻手配合去做嘢嘅。對於年紀比較細嘅小朋友，治療師會利用多元感官學習法，即係透過故事形式加強佢哋對文字嘅記憶。嗱，咁我而家想你幫我砌 A 至 E，再講一次先。A B C D E。好啦 ，C 係乜嘢啊 C 係貓。係 D 咧？多。係啦，記住 C。貓貓係要追住隻狗個喎，記住擘大個口。係點啊？記唔記得？記得。而喺砌字嘅過程，咁透過初治療膠就可以加強小朋友雙手嘅協調，咁同時加強佢哋對英文字排列同寫法嘅記憶。除咗英文字，患有讀寫障礙嘅小朋友亦好容易將意思相近嘅中文字混淆，咁所以亦要加強訓練。嗱，跟住咧，梁姑娘就請你玩呢個遊戲咧，就見到企人邊就要拍落去，得唔得？要鬥快嘅喎。咁咧仲有嗱，拍完之後咧，我哋要讀翻個字出嚟，同埋配詞，好冇？哇，比你快過我添。點讀？路。街。街。係啦。咩街咧？哦，街道喎，係咪啊？或者係咁？我媽咪去邊度買餸㗎？街市。誒，呢個點讀啊？賣。呢個係價錢個價。梁姑娘話：呢個遊戲仲可以訓練小朋友快速認讀文字嘅能力。好啦，我哋又聽聽觀眾嘅電話啦。電話旁邊有譚小姐，譚小姐你好。係我個小朋友咧，佢係7歲㗎，咁佢喺讀緊小1嘅，咁佢寫字時候咧，好似唔識寫咁。要即係望住個字抄咧，佢都抄唔到嘅，或者抄出嚟抄到咧，好似鬼畫符咁，唔知佢寫咩嘅。咁但係佢同埋佢咧，同我温書，譬如温書，今日温咗書，聽日可能會買到書，可能下個星期或者過多2日問佢，已經完全唔記得晒所有嘢嘅。咁我想知佢呢係有讀寫障礙啊，定係佢自己心散唔好記性咧？係就咁聽嘅話咧，其實似乎兩樣都有可能喎嚇，咁所以都會建議翻呢阿譚小姐咧，快啲就揾專家幫手啦。咁首先可以問下學校老師先啦，睇下學校咧會唔會有心理學家。如果唔係咧，就可以去衛生署嗰度咧接受評估㗎。好啊，多謝晒你電話，譚小姐。我哋再聽聽黃小姐嘅電話啦。黃小姐你好，係有咩想問 Daisy？我想問一問咧，因為我仔咧就其實咧佢都醫生成日都話懷疑佢係過度活躍，同埋係讀寫障礙，咁淨係比較懷疑我喎，咁就乜都冇，淨係得個等字喎，而家就成日都，咁我可以點樣做咧？係黃小姐好心急，黃小姐都好困惑。咁咧，其實小朋友係幾多歲咧？知唔知？7歲。7歲係 OK。咁咧嗱，其實佢就睇過醫生㗎啦。我想問下佢係喺普通睇普通科醫生定係點？響威爾斯睇兒科嘅。哦，喺威爾斯睇兒科嘅咁。咁但係佢咧亦都響尤德咧係尤德都寫咗佢係懷疑，即係懷疑讀寫障礙啊。咁其餘嗰啲就乜都冇啦，淨係得個等咯。哦，我想問多少少咧，佢係懷疑有讀寫障礙啦。咁佢係幾多歲喺尤德嗰度咧接受過評估㗎？其實佢係未上小1咧，已經係做過評估，但係咧，因為當時嘅情況咧，佢就話其實佢唔係太差。咁到再揀學校嗰陣時咧，我再追佢嘅時候，再問佢，再同佢講呢個情況，咁佢就淨係同我寫張紙就係懷疑。咁你上學校啦咁講，咁就係咁啦。OK，咁咧嗱，因為咧我哋其實都要小朋友夠咗6歲啦，升咗1年班啦，我哋先至可以確診到小朋友係咪有讀寫障礙㗎。咁咧就可能咧就係小朋友當時候未夠嗰個歲數啊，咁所以就未做到嗰個讀寫障礙嗰個評估，變咗醫生咧就或者都係話懷疑啫。咁所以變咗咧就建議翻阿黃小姐咧就快啲睇下政府嗰邊催下佢哋心理學家咧快啲幫小朋友做讀寫障礙嗰個評估，去確定佢係咪啦，咁就可以快啲幫佢啦嘛。
係啊，問翻政府嘅心理學家嘅意見先啦，嗬。嗱，咁如果咧真係及早發現到，又做咗治療，係咪又可以翻去一般小朋友嘅讀寫能力嘅咧？又可以？如果咧係小1至到小3接受治療嘅話，效果就會好啲啦。譬如有個個案啦，佢咧未試過合格㗎，治療之後成績就合格啦。咁小朋友嘅自信咧都好咗，同學仔對佢嘅態度咧都唔同咗喎。我哋都好希望咧家長會俾多啲鼓勵小朋友啦，唔好苛求佢咧淨係攞高分。同埋其實部分小朋友雖然讀寫方面有問題啊，但係咧喺音樂啦、畫畫方面啦，其實佢哋都有好好嘅才能㗎。所以家長不妨可以培訓一下小朋友喺其他方面嘅才能。冇錯啦。今集咧就多謝晒 Daisy 上嚟啦，同我哋講咗咁多有關於讀寫障礙嘅問題嘅。下一集我哋會繼續同大家講解下另一個兒童發展成長嘅問題，就係自閉症啦。嗱，好多人咧對自閉症都有啲誤解啊，覺得呢啲小朋友都係唔講嘢啊、唔理人啊，或者自己匿埋一角咁。其實係咪咁嘅咧？嗱，如果要醫治嘅話，又有啲咩方法咧？我哋咧就睇下下一集咧，就會同大家詳細去探討一下㗎。嗱，如果觀眾咧對自閉症有任何嘅疑問咧，都可以歡迎你哋 email 到 health@cabletv.com.hk 或者到智編男女嘅討論區啦 fit.icable.com 留言俾我哋嘅。